大家好，好耐都冇同大家好物分享，今次喺國內買咗啲好物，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有食品啊，有用品，亦都有運動嘅系列，咁希望大家都喜歡。咁首先同大家分享嘅呢，就係呢兩粒可水洗嘅黏毛器啊。咁我見到有啲人呢都有買，咁個效果都唔錯嘅。咁本身打開佢嘅時候呢，係有少少黏淋，直接呢就擺上去衣服咁度黐咗啲毛啊塵就得噶啦。咁黐完之後呢，咁直接攞去水洗咧，沖洗就得噶啦。咁所以我喜歡佢能夠循環再用啦，同埋佢細細粒，帶喺個手袋裏面咧係好方便嘅。下一樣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喺小紅書度買嘅，咁就係紅心軟芭樂啦。咁呢個箱咧，呢個包裝真係好靚，亦都係好紮實啦。咁佢寄嚟嘅時候就係咁樣噶啦，或者我打開俾大家睇下啦。一箱入邊呢就有9個紅心芭樂嘅，咁佢附送一張單張，就話俾你聽唔同顏色嘅芭樂呢，佢嘅熟嘅程度係點樣，同埋佢個味道酸甜又係點樣，咁我覺得佢都幾窩心嘅。價錢方面呢，佢就69.9，就有4.5斤左右啦，咁我覺得都唔錯嘅。下一樣介紹就係呢個叫做 Archer 13.3寸 OLED 高清辦公室設計嘅外展顯示屏。咁我買佢原因呢係因為想能夠連接到一部 notebook 啦，咁可以多一個 mon 嚟睇。佢隨機附送咗一個套啦，同埋3組線，就係兩邊 Type C 線，或者一邊 USB 同埋一邊 Type C， 同埋一條呢係HDMI 線嚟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正式打開佢嘅真身啦。咁首先我感覺到佢咧真係好似佢所講一樣啦，係好輕啦，好薄啦。咁同埋佢嗰個顏值咧都相當之高。都有試過會唔會黐手指紋，就唔會太厲害嘅。不過呢，都係需要有用絨布嚟清潔噶啦。另外佢後面呢，亦都有一個斜撐俾佢支撐，可以坐台嚟用嘅。咁我覺得佢都設計得幾新穎啦，同埋幾嘥巴碌嘅。而家就將咗 MacBook 連繫咗呢個外置 mon 啦。佢嘅分辨率啊，就係1920×1080。頭先我個 mon 係橫向嘅，而家個 mon 就係直向噶啦。其實只要咧向左下角拉過去，或者左邊拉過去咧，咁所顯示個影像就會過咗去伸延嘅 mon 入邊噶啦。其實打直同打橫呢，係視乎喺你做 setting 嗰度咧選擇就可以。我而家又選擇翻佢橫向啦，咁而家咪變咗打橫咗咯。下一樣介紹都係食品，咁係小紅書度買嘅。咁佢呢個叫極盞啊，係黑紅玫瑰桃膠，每一碗呢有228 gram 嘅，咁佢係一啲雲南嘅玫瑰啦，咁佢就加埋啲桃膠落去煉成嘅，咁佢就話可以養顏啦，同埋係暢通腸道嘅，咁所以我買嚟試下。好，而家呢就準備開2盒，同我個女去享受下啦。咁首先呢，打開個盒啦，咁而家攞個成碗嘅桃膠出嚟啦。而家就打開俾大家睇啦。拉個時候呢都要小心啲，因為佢都幾滿幾真材實料嘅。我都有品嚐過佢嘅味道嘅，咁佢嘅都幾膠質啦，因為佢桃膠比較多，但係佢甜味呢就真係微甜，唔會好甜，咁所以我都幾鍾意食。下一樣介紹嘅呢都係適合女士嘅，咁佢牌子叫做 Coco Grow， 咁就係一啲手工編織嘅斜孭籃嚟嘅。
咁我見到佢顏色方面呢都幾繽紛啦，佢可以係手抽啦，亦都呢係可以加條長嘅斜孭帶，咁就可以孭喺身上面噶啦。要留意下，佢係冇拉鏈啦，亦都冇磁扣嘅。如果用嘅時候呢，其實可以用啲絲巾啦，將兩個手環呢綁埋一齊，我覺得都會幾靚嘅。只要將條斜孭帶擺咗上去之後呢，其實成個袋嘅袋型呢都唔錯㗎。尤其而家夏天呢，更加係色彩繽紛，好配搭。跟住落嚟介紹就係廚房一物啊，咁就係廚房抽油煙機嘅吸油紙啦。咁我總共買咗係3卷啦，共29.9，而每卷呢有成10米嘅，都夠晒用噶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佢附送咗係有磁石啦，同埋呢係有魔術貼俾你嘅。因為我呢部抽油煙機呢就唔可以用到磁石嘅，咁我唯有用佢嘅魔術貼啦，咁就貼喺兩邊，亦即係4個角落頭啦。貼咗魔術貼之後呢，就將呢一塊嘅吸油紙直接貼上去就得噶啦。咁而家你會見到有啲係疏窿嘅，而呢一度呢，就係下面呢望落上去嘅情況。只要開抽油煙機呢，佢就會即刻吸住咗噶啦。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咁其實我後面係貼得唔係咁多嘅，咁所以可以移去後面多啲。最後介紹嘅呢，就係我喺小紅書度買咗2款唔同嘅滑雪機。咁滑雪機最主要都係練大腿內側嘅肌肉嘅。咁首先介紹呢一部先啦，佢就唔需要點樣砌嘅，咁只係呢將嗰個嘅扶手呢直接插好就用得噶啦。咁但係我發現呢部機呢唔係真係咁好用咯，比較難推開啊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最後呢都退咗貨，冇用到啦。呢個就係佢嘅真身㗎啦。咁首先就最緊要係扶住呢個扶手啦，企上去。因為我一手揸機啦，咁個平衡點呢都有點難嘅。咁你見到呢兩邊呢，其實嗰個闊度呢係有限啊。咁如果你隻腳想練多啲、拉多啲呢，就唔係咁理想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就介紹另一款嘅滑雪機。咁呢款滑雪機呢，就係可以摺埋嘅。咁我而家就開始砌俾大家睇啦。佢同頭先嗰部呢，就有啲係唔同啦。首先佢自己砌一啲嘅組件，但係呢啲組件砌起上嚟呢，都唔困難嘅，大家放心，好容易砌嘅啫。唔好意思啊 ，set 機嘅時有啲問題，咁淨係顯示出我而家企咗上去呢個腳踏嗰度喐啦，咁我感覺呢係順暢嘅，而且呢，由於佢塊板呢兩側邊呢係比較闊，咁所以呢練到大腿嘅肌肉呢會係更加繃緊嘅，所以我覺得呢部機係好啲。今次係我喺5月份嘅好物分享，希望大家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下次見，拜拜。